大家好，而家係9月24號啊，咁就啱啱咧出咗呢個西令時啦，而家咧嚟到呢個叫做日月山啊，咁啊日月山咧其實現時嘅海拔咧，頭先睇到好似3300零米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啊，咁同埋咧呢度咧，其實應該都係一個佛教啊、道教嗰啲地方啦，因為都係網紅打卡點咧，就係而家身後呢個經幡嘅。而家呢度嘅氣溫咧係4度，咁所以變相咗咧都係有啲凍啊。咁好彩有太陽啦。咁其實後面咧嗱，睇翻呢度啦，後面咧係青海黃原啊。青海黃原古道博物館嚟嘅，而家都喺經幡嘅內部啦，都頗多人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終於睇到究竟呢度日月山個海拔係幾多米啦？呢度日月山個海拔係3520米。呢度。而家咧，我喺我嘅身後咧就係唐番古道啊。咁而唐番古道咧，其實咧就係以前中國歷史裏面咧就比較主要用嘅幹道之一嚟嘅。咁去尼泊爾啊、印度啊、青海啊，甚至西藏啊嗰啲咧，係一條呢條大道啦。咁全長咧就3000多公里咁樣嘅。咁啊，而家我哋繼續行前，行到中心嘅位置咧，右手邊咧就係寫住日月山啦。咁而我嘅左手邊咧就有青海省團結嗰啲命名牌。嗰部 S5 原來琴日咧完全插唔到電啦，咁而家得翻10幾個%，上翻車去攞後備電池先。同埋咧，而家係自由時間嚟嘅，咁啊佢哋咧冇話特定咧係一個景點咧係玩幾耐啊。咁其實我好驚咧係啲人喺度等我，咁所以咧可能都間唔中會行翻去架車嗰度咧，去望一望究竟齊人未。而家行到上嚟咧，後面呢度咧就係青海古道博物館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入去。咁啊可以入去嘅話咧，就入去望下究竟有啲乜嘢睇。哎呀，喘晒氣啊！入到嚟啦，咁就後面咧都係租翻啲宜家嘅針包啊、刺繡啊咁樣嗰啲啦，一啲花樽嗰啲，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就可以自己咧嚟睇一睇嘅。而家咧嚟到第二個景點就係青海湖嘅黑馬河，但係咧佢呢度嘅黑馬河咧，我覺得佢係會比較似海多啲。你睇下，有海鷗有浪嗰啲。翻到出嚟啱啱落車嘅地方，咁其實咧我覺得裏面咧大家可以就咁影下相，但係咧如果你話青海湖要藍啲啊，又或者咧靚啲嘅話咧，即係學個司機話齋喺途中影咧，其實係真係靚好多咯。而咁樣我哋入到去睇啦，但係佢呢個位咧係要門票嘅，喺呢個位裏面睇咧，其實都係我覺得會比較 basic 啲，冇咁大嘅驚喜。嚟到第3個景點就係9月24號今日嘅最後一個景點啦。咁呢個景點呢，就係茶卡鹽湖。咁如果要去到一個最靚嘅位置呢，其實係需要搭翻個小火車先可以入到去呢個湖心比較靚嘅位置噶。同埋呢，大家一定要留意，去到嗰度呢，係要租翻一對叫做水鞋啦，即係你用對鞋笠落去嗰啲淘寶都有得賣噶啦。水鞋我而家着緊紅色嗰對呢，一定要租咗先可以行落去鹽湖嗰度嘅。不過講就話講租啊，但係當我哋退還呢對鞋嘅時候呢，佢係唔會退翻錢俾我哋噶啦，變相咗呢，根本就唔係租，叫做強硬性消費。
咁講翻啦，呢個茶卡鹽湖咧，其實係位於中國青海省嘅海西州，因為咧純正嘅白色液晶鹽層同埋清澈嘅湖水交織出呢個天空之鏡啊，變相咗咧係譽為中國一生必去嘅55個地方之一啦。咁亦都呢個咧係青金大環線裏面咧一定要去嘅網紅景點。而呢個茶卡鹽湖海拔咧就大約3059公尺啊，因為嗰日係第二日去到呢個比較高海拔嘅地方啦，而之前去咗日月山啦，變相咗咧我喺呢度任何嘅一路行一路講啊，根本咧都係會有啲喘氣嘅狀況，咁就要唞條氣啦。接下嚟咧就睇下風景嘅影片。而家入住咗呢個紅金酒店啦，咁啊呢度應該之前係三匯酒店嚟嘅，因為咧頭先嗰個揸車個司機咧就喺度講咧話，因為佢哋做唔住啊啲老細，所以咧一年咧就換一次老細，啲名就係咁轉啦。咁啊 room tour 下先啦，咁呢度咧就係洗手間，咁啊冇乾濕分離啦，不過對於我嚟講冇乜分別，因為今晚咧高原地形大啊，因為所以咧就唔建議沖涼啦。好好喎，俾一次性浴巾嘅，話即刻帶走晒佢。之後咧就係入到嚟房間啦，3人房 book 咗個，我以為係2張雙人床，點知俾咗間3人房我啦。之後就咁樣，衣櫃，我俾大家睇下街景啦，咁就係咁樣嘅。